大家好，我係 Candy。咁今次呢，就想介紹下我其中一個工作就係維修 boiler。咁客人呢，就同我講話，佢開熱水嘅時候就唔係好熱，暖暖地咁樣樣。咁就去睇下啦。咁有好多個狀況都會令到個 boiler 開熱水係冇熱水供應嘅，可能會係底板有問題啦，可能係個 sensor 有問題啦，可能plate heat exchanger、main heat exchanger、whatever 有好多嘢都可以影響到冇熱水供應嘅。咁去到之後就做診斷啦，咁之後就發現呢係個 plate heat exchanger 有問題，咁之後就要去換咗佢。boiler 而家82到81度 overheat 咗，佢自己停咗。你而家又再着翻。而家扭進咗熱水，但係話暖暖地啫。咁一陣呢就會拆裏邊 plate heat exchanger 出嚟，就換嗰個新嘅。好似有一個泵拆咗出嚟啦，咁就可以掹咗 plate heat exchanger 去換。好，有個 plate heat exchanger 掹咗出嚟，可以睇下呢個位塞晒。好，舊嗰個喺呢度，新嗰個都裝咗啦。咁裝翻好晒個 boiler 之後呢，就試水啦。咁熱水就翻嚟啦，咁就出緊煙，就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咁一掂呢，都有少少辣親嘅。咁就睇翻 boiler 啦，就冇再 overheat，亦都睇過拆出嚟嘅位置全部都冇漏水呢。咁就 OK 啦，咁就完成咗呢單維修啦。咁點解今次個 plate heat exchanger 會塞呢？咁我相信都有兩三個原因嘅。首先呢，就係個屋主就同我講話，佢買呢間屋之前呢，其實呢就吉咗好耐嘅呢間屋。咁可能呢啲水冇流動啦，咁英國即係嗰啲 lime scale 都嚴重嘅，咁就所以積咗喺度冇喐就積咗喺度，所以就塞咗啦。另外呢，就係佢呢個 boiler 呢係冇 filter 嘅，咁所以呢啲污糟嘢 radiator、central heating 嗰啲污糟嘢呢就會成日都留喺裏邊，所以呢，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成因。咁另外呢，就係其實我哋 check 過呢個 boiler 呢係冇 register 到嘅，咁唔知道安裝呢個 boiler 嗰個師傅呢係唔係合資格嘅，所以呢就可能都因為咁樣而忽略咗一啲 chemicals 冇倒落去啊，又或者佢有翻咁上下年紀啊，佢啲 inhibitor 已經用晒啊，呢啲都有機會係形成今次嗰個 plate heat exchanger 係塞咗嘅。咁今日呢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我呢條片嘅，就希望大家都可以 subscribe、like 同 share。咁如果大家對 boiler、central heating 或者水喉各方面有任何嘅疑問，都歡迎大家揾我一齊研究嘅。下次見，拜拜。